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靈性異空間啊！好啦，咁今集咧都係錄影嘅，不過係喺上晝錄影，下晝播。因為我哋嘅攝影師唔得閒啦，呢排都比較忙，有個新 program 做，咁所以咧都係以錄影為主啦。咁但係都有啲新鮮熱辣嘅錄影製作。我哋係嗰啲咩啊？依家好興講嗰啲咩預製菜啊、預製節目啊咁樣。不過我哋就唔會食壞人嘅，都唔會睇壞人嘅，放心啊。好啦，咁開始之前咧，記得 CSR 啦、點讚咧、訂閱、分享啦，同埋推高我哋嘅呢個喺 YouTube 上邊嘅出席嘅一個次數嚇。好啦，開始之前啦，我哋講一講啦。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嘅 Facebook 啊、Fan Page 咧，知道咧喺1月12號。埃及團咧又會嚟啦，咁樣咁如果要報名嘅快啲啦，咁亦都係貫徹以往一樣啦，但係大家去睇埃及嘅神秘嘅同埋亦都不可思議嘅一啲神殿啦、神廟啦，同埋如果有帶水晶嘅話咧，我可以幫大家喺埃及咧就開嗰個水晶嘅嗰個能量啊。咁同埋咧，今次嘅行程咧就多咗2日喺紅海，咁就俾大家 hea 一 hea 嘅。咁喺紅海嗰度呢排都有人問㗎啦，可能睇咗嗰個view 節目啦嚇，三皇乜都有啦，介紹咗紅海。咁其實紅海咧就唔好游水嘅，因為其實紅海啦，真係統計嚟講啦，基本上每一日或者隔一日咧都會出意外嘅。咁所以我哋唔主張游水，不過我哋會喺紅海嘅海灘，我哋嘅酒店嗰度啦 hea 下。舒服下、超下，或者大家傾下偈嘅嚇咁樣，咁就1月12號出發呢一個。如果報名嘅就要快啲啦，或者可以 DM 我，或者直接同你人寫問，亦都可以嘅。咁嚟緊10月22號啦，就係我呢個亡靈節啊，中南美洲加墨西哥亡靈節嘅出發日期啦。咁今年都聽話幾熱鬧嘅，咁我哋行程又係古巴、夏灣拿，又會出海啊，跟住就會化妝啊，喺墨西哥嗰度啊，到大家睇祭壇啊，同埋睇下有冇呢一個我會去魔法村啦，咁睇下有嗰個魔法市場咧，睇下有啲咩可以買到翻嚟，或者揀到啱大家用嘅，送俾大家。都可以嘅，咁到時睇下啦。咁同埋尋日攞咗最新嘅資料，同啲 friend 傾下啦。原來玻利維亞咧係南美洲嘅巫術發源地嚟喎，係喎，原來即係傾開偈。佢話你有冇玻利維亞？我話冇啦，已經15日咯，仲玻利維亞，但係我冇咁多假期喎，同埋價錢亦都好貴，因為。咁佢話下次可以淨搞玻利維亞，因為玻利維亞亦都係南美洲嘅巫術係喺嗰當時非洲好多人帶咗過去嘅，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巫術發源地。咁我話都可以喎，可以，不過呢個下次先啦，咁樣咯啊。好啦，咁樣記得啦，要報名嘅去埃及嘅話就要快啲啦，同埋1月呢都最好嘅旅遊季節嚇。好啦，咁言歸正傳啦，咁今日就講翻我哋嘅題目就係。極光啦、月圓啦，同埋病咗靈病咁樣。咁首先講一講呢一個極光，亦都叫太陽風暴啦。咁佢係每11年為一個周期性嘅咁樣。咁如果喺以前嘅話啦，有太陽風暴或者極光嘅話，其實都唔係咁好㗎。北歐有好多極光啦，佢哋叫火湖啦。其實當極光出現嘅時候咧，對人嘅影響亦都好大嘅。亦都係對於一啲靈力者嘅影響，亦都係好大嘅。咁尤其是係今年同埋舊年咧，其實今年應該係嗰個11週年嘅，即係11年嘅週期嘅尾段㗎啦。咁最近就係啱啱10月4號就發生一次叫做日嗰個字唔識讀啦，日面啊定日即係總之係南北極最頂嗰個位啦，日觀啊嗰個噴發咧係強力嘅，所以喺10月嘅4號嘅嗰個日子咧，即係上個星期四嘅話咧，就係發生最強烈嘅一次。咁呢一個亦都係影響好大嘅。咁同埋咧，當極光產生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太陽風暴啦，佢帶住好多帶電嘅粒子氫原子就會高速發射，每一秒大概300至800公里啦，就向住地球衝過嚟㗎。但係地球有個磁場啦，就將佢擋咗。咁當佢強力嘅時候咧，入咗地球裏邊咧，同
個地磁產生反應咧就簡單啲啦，好似微波爐咁樣咧，就會出現極光喺個頂度嘅。咁以前嘅極光出現嘅時候咧，就會影響人造衛星啦、飛機啊、手提電話啊，有影響㗎。以前舊式嘅手提電話咧，我哋睇極光，早20幾年前去睇極光嘅時候咧，個手提電話係好似嗰啲呱咁嘅聲嘅，甚至乎啪熄咗都有，同埋亦都會影響電脈衝啦，會有啲發電機啊，甚至乎飛機啊，啲雷達都會受到影響㗎。咁呢一個，咁你話點解會對一啲靈力者有影響咧？其實磁場嘅嘢其實對於我哋好有大影響嘅，唔好話大靈力者啦，普通人都會有受到影響㗎。例如有心血管疾病啦、情緒病啦，或者一啲叫低磁性敏感人嘅咧，都會產生一種好唔舒服嘅感覺。會好猛震啦，個身體會好熱啦，會流汗啦，心血管有問題嘅話啦，好易誘發心臟病啦。另外就係如果有啲人對磁性敏感嘅咧，會甚至乎出疹啦、頭暈啦都會有嘅。咁我就會出汗嘅，我瞓到半夜出晒汗，好熱，係全身濕晒嘅。咁睇中醫咧就話我虛嘅話，即係裏邊嘅 energy 唔夠啦，陽氣唔夠啦。個人好虛弱啦，好唔舒服啦咁樣。咁呢個係中醫所講噶啦。如果係科學化啲講嚟講，嗰個磁場令到個身體裏邊好似蒸發緊一啲嘢，帶走一啲嘢。因為人本身就係一個好大嘅反應堆，一個熔爐啦。咁如果係一個普通人嘅簡單啲麻瓜，咁佢冇乜特別感應。咁佢裏邊係少咗某一種物質嘅，或者某一種嘅 DNA 或者某一種應該點講咧？一種微量元素啦。咁呢種微量元素或者呢種物質呢種 DNA 就會產生一種我哋叫做同水晶一個共振頻道，就會產生所謂嘅靈力者啦。有第六靈感啦，會見到一啲我哋時空中間嘅緯度嘅嘢啦，即係見鬼啦，即係大家所講嘅啦咁樣。但係當磁場或者呢一個太陽風弧變化嘅時候咧，其實會影響咗，會扭曲咗嘅。咁有好多人都唔舒服嘅，包括我都係會流晒汗啊、濕晒啊，裏邊係掏空咗一啲嘢啦。即係我已經係可能嗰段時間將我裏邊嘅中醫所講嘅陽氣，或者我哋所講嘅一啲正確啲嘅能量啦，我唔識得點樣話俾大家聽，亦都冇一個暫時科學名詞可以講到，就當我身體裏邊嘅光粒子喺嗰段時間咧，一個 upside down 嘅一個調轉，同埋掏空咗一啲嘢，我要重新 reset 過。喺中間嗰段時間咧，就所謂嘅虛就係如果道家嚟講就虛晒、虛無縹緲，裏邊係冇咗一股氣喺裏邊，係冇氣啦。即係簡單啲講，冇咗道氣喺裏邊啦，冇咗道氣喺裏邊，咁就變咗個人咧，就開始有個防禦系統，同埋有啲嘢要走出嚟啦。咁我呢差唔多呢連續4晚都係咁樣嘅，咁我就去睇中醫啊。咁你話喂，睇中醫同關你呢啲你講到咁玄啊、靈氣啊、氣啊有乜關係咧？其實有嘅，中藥嚟講啦，所有嘅地球上嘅生命啊，包括花花草草咧，都係有靈氣嘅。咁所以拜神咧，都係要真嘅花啊、真嘅嘢啦，唔好用啲假嘢啊。你索唔到嗰啖氣。咁草藥嚟講啦，好多時草藥喺表面上嚟講，即係一種草中藥啊，令到你可以醫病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再深入研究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當佢某啲藥係魔藥都可以咁講嘅，即係當西方嚟講，《黃帝內經》其實中醫裏邊咧，其實都係醫卜問相啊裏邊其中一項。以前嘅中醫，我見嗰個中醫啦，同人睇醫生之前係要裝香，要裝一支香問一問嘅。呢個醫生係元朗嘅，我唔知嗰位醫師仲喺唔喺度啦，就要問裝完香之後再睇一睇你。咁你會覺得好奇怪，其實中醫同埋一啲玄學或者一啲法科其實有拉能嘅，咁所以有好多中藥你見到，譬如黨參啊、北芪啊、淮山啊、杞子啊，成日煲湯都有啦。咁但係佢裏邊其實有啲成分，有啲嘢係會調補咗人嘅所謂嘅氣，
即係我哋所講嘅氣，人冇氣係唔掂嘅嚇。調補咗個氣喺裏邊，咁令到你咧會有一個好啲嘅反應，舒服啲嘅反應。咁如果普通人嚟講咧，就會順翻咧，精神啲啦。而我嚟講咧，我就會覺得我某啲力量係會翻翻嚟嘅，係會翻翻嚟嘅嚇咁樣。咁所以有時我哋即係我而家發覺可以越嚟越將一啲法科上嘅嘢、玄學上嘅嘢，同一啲我哋中醫嘅嘢，其實可以相吻合到嘅呢一樣嘢嚇咁亦都會令到我哋嗰個之前所講嘅分子糾纏咧，亦都會有所影響㗎。因為如果其實最簡單咧，要睇神奇四俠都知㗎啦。因為其實荷里活好多電影咧，你話佢有根據又得，冇根據又得。其實事實上佢係有做過 research，亦都有啲根據嘅。嗰個太陽風暴會令到人嘅身體裏面分子改變啊，咩噴火核啊、橡膠核啊咁樣，咁呢就會誇張啲啦。但係如果你話呢啲無形嘅力量咧，就會喺我哋中間咧阻隔咗一啲嘢嘅，會短暫扭曲或者會截斷咗一啲嘢，就喺呢度做量子糾纏啦。咁量子糾纏有關病嘅事嘅，其實當我哋有係啦，譬如佛家所講嘅有九重天啦，即係代表我哋呢一個有九維度嘅空間，九個平衡嘅宇宙，我哋每一個人都喺平衡宇宙裏邊有所牽連嘅，就叫做量子糾纏。咁我喺呢度咧就當我係中心點，跟住我會楞住八個唔同嘅我。咁八個唔同嘅我，可能其實存在唔同嘅宇宙，大家做緊唔同嘅嘢。但係當我喺呢個宇宙裏邊發生呢一個太陽風暴嘅時候，或者呢個好強嘅太陽風暴嘅時候，我感覺係唔舒服嘅。我唔舒服嘅話咧，我同其他嗰八個宇宙嘅我咧個量子糾纏嘅話咧，佢哋都會釋放一種感覺俾佢哋嘅。咁但係當宇宙風暴太強嘅時候，太陽風暴太強嘅時候咧，我哋會截斷咗。截斷咗之後咧，個短暫間嘅話咧，我就同呢八個人斷咗聯繫。咁斷咗聯繫嘅話咧，我所謂我嘅靈魂啦，我量子糾纏中間就停咗啦。停咗個話個短暫間，我就攞唔到佢哋幾個嘅能量啦。你簡單啲講啦，我就變咗個虛咗咯，我就虛咗啦。虛咗嘅話，我要等一段時間咧，接合翻佢之後咧，我先至會。即係 normal 翻啲正常翻啲嘅，咁有啲人話其實有乜關係咧？其實係有關係嘅。三魂七魄、七八九十，即係10樣嘢啦，10樣嘢啦。咁我哋依家嚟講，我係中間呢一度，我楞住側邊嗰8個。咁其實佢亦都有三魂七魄噶嘛。即係簡單啲，大家明白啲，因為再深啲嘅名詞就太過複雜啦。咁我哋會將自己嘅三魂七魄喺翻我呢個身體裏邊，但係會同我另外我唔同維度、唔同宇宙嘅我嘅三魂七魄所有所關聯嘅。其實就好似一個循環系統咁樣啦。佢喺呢邊俾我，我喺呢邊俾佢，佢喺呢邊俾我，我喺呢邊俾佢，一個循環咁樣不斷係咁循環。當喺佢嘅宇宙或者我呢個宇宙產生呢個太陽風暴嘅話咧。咁就會某個地方會係可能影響到 cut 咗嘅話咧，佢嗰邊唔舒服，我呢邊接收唔到佢嘅嘢，我俾唔到嘅嘢話咧，其實嗰量子糾纏中間停咗嘅話咧，亦都會產生一種共鳴，就係大家唔舒服，只不過個程度係嚴重到去到某個地方嘅啫嚇，某個地方。咁當冇呢個太陽風暴所產生嘅話咧，咁我哋其實喺我現在所知嘅呢9個空間裏邊，9個維度裏邊嘅我哋，大家有所聯繫關係住嘅，咁樣，咁互相係俾到大家所有嘅養分啦，所需要嘅嘢啦，同埋有時你發夢啊，你覺得好似睇過啊，感覺到啊，或者無端端突然間好傷心啊，或者好 natural high 啊，可能都係其中一個我哋嘅嗰個觀感嗰種感覺。透過量子糾纏傳到俾你，但係你唔 exactly 知道係乜嘢事嘅呢一樣嘢。咁所以當呢個磁性風暴太強嘅時候，會影響到你嘅話咧，其實你亦都會影響到其他嗰8個唔同維度嘅你嘅。但係如果強度嗰個極光可以喺呢2年喺倫敦都見到嘅話咧，其實佢已經係將你同其他嘅聯繫斷咗啦。斷咗嘅話，你嗰一刻好多人都會產生唔舒服嘅感覺嘅。尤其是如果係有啲
靈力者啦，即係唔係話你突然間變靈力者喎？通常呢啲都係源遠流長嘅。如果係天生嘅話，根本上可能你之前嘅祖先或者本身你嘅祖先創造出嚟嘅時候，譬如 Chips 或者印度或者係達賴喇嘛嗰一集本身可能之前講緊係已經好多世代，你嘅靈魂不斷轉變，你係天生有一種能量嘅話咧，喺你其他嗰9個世界裏邊嘅人都有呢種能量嘅，咁大家就會有個牽引住啦，即係簡單啲講引力啦，同埋呢一個牽引咧就其實就係依家好多科學家所講嘅黑暗力量、暗力量或者暗物質我哋睇唔到，但係亦都有存在一齊嘅。咁我哋就係靠呢一樣嘢喺呢9空世界裏邊9空無界裏邊所維持生活嘅。如果你係一個靈力就好強嘅話，當呢個太陽佢發生問題嘅話咧，你個影響係最大嘅。其實你睇 Superman 知啦，你睇外國電影，其實 Superman 係佢喺佢嗰個星球係普通人，嚟到地球之後，佢受到太陽之後，佢就一定要太陽嘅能量，佢先至成咁強噶嘛。咁其實簡單啲嚟講，你睇翻超人其實你可能會簡單啲明白到太陽對人嘅影響有幾大。咁世界上好多植物都要靠太陽呢一樣嘢去生長嘅。植物係可以生長好長時間，可以生長到過1000年都有嘅。例如8棵聖橄欖都2000幾年啦。所以太陽裏面俾到你嘅嘢，其實我哋人嘅點講咧？我哋人嘅肉身係某程度上係唔可以 long 得太耐嘅，但係你嘅靈魂、你嘅靈咧係可以 long 得好長。你個靈裏邊大部分都係以光子為主嘅，太陽裏邊就係有好大強大光子啦、氫原子啦、磁場啦，咁樣就會令到你嘅靈魂係靠呢種物質光合作用咧。係簡單啲嚟講咧，唔好講得咁複雜啦，好似光合作用咁樣嘅就會等到你嘅能量。咁所以喺我哋唔同嘅宇宙空間裏邊就有唔同嘅太陽所產生。後羿點解要射9個太陽落嚟咧？剩翻1個太陽咧？咁其實呢9個太陽係喺我哋9個維度裏邊嗰個 moment 同時出現嘅。或者你簡單啲講，喺好耐以前，曾經呢個多重宇宙曾經係發生一個碰撞或者裂口，大家見到9個太陽。而呢9個太陽同時出現嘅話，亦都9個維度嘅同一個人亦都出現，就會產生好多問題嘅嘢啦。咁後來有個人咁故事叫後羿啦，咁用佢嘅方法啦，將佢分開咗啦，可能 Doctor Strange 都唔定啦，就將呢9個空間全部回復翻晒，拆開晒，就剩翻我哋依家呢個維度空間呢個太陽。咁就可能當後羿射日啦，因為你如果太多合埋就會產生好大嘅問題。咁變咗我哋由嗰時開始，我哋就將我哋自己9個人嘅分身全部去翻晒原本個世界，就好 balance 好平衡咁繼續生活。當你係個靈力者嘅話，你嘅靈力就不斷靠你自己修行吸光咁點解老一輩啲講叫你曬多啲太陽咧？曬呢2隻手啦，同埋曬背脊咧咁樣。咁你話，但係呢排嘅香港嘅太陽，我覺得好怪咯。啱啱同朋友飲茶，我講起我話，你覺得香港好怪，個太陽係好刺眼、好痛。佢唔係暖噶，呢個太陽係凍噶。太陽個光係凍噶，呢一種叫陰光我唔識點樣形容。白色嘅光，太陽嘅光，如果佢係正面嘅光，佢係暖同埋舒服嘅，係唔係刺眼嘅？佢呢種光話好似好強喎，但係呢種光係凍嘅。表面上你曬落嚟嗰下係好熱，但係當你感覺到裏邊咧，佢就係凍嘅，同埋嗰種光係刺眼，同埋你呢種光咧，你唔覺得佢係好光？你覺得佢好似零零舍舍？點講咧？佢唔係哇好 charming 嗰種唔係黃光。總之呢種光係一種冷嘅光咯。好奇怪，係唔係幾好嘅先兆？或者黑色嘅光啦，應該點形容咧？我真係形容唔到，可能有啲人 feel 到呢種感覺，feel 到呢種感覺，一種好凍嘅太陽光。咁證明其實依家第一個唔關磁場事，主要係嗰個
嗰個運勢嘅事啊。呢個唔多講啦嚇，費事講得太多，唔知講啊，諗到一啲嘢，我又驚俾人哋拉過咗大喎。就唔講呢樣嘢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講緊月圓啦，咁我呢個 topic 都有講月圓噶嘛，啱啱前一排血月啦，其實都有影響嘅，都有影響嘅。血月自古以嚟講啦，都係對於出現嘅時候會好多意外啊、廝殺嘅問題啦。其實呢一個係主要係影響人嘅荷爾蒙嘅變化。古代講狼人有人狼出現啦，其實係一種咩咧？你當係令到你荷爾蒙產生變化，一種精神病，咁亦都係會嗰個人將自己變成狼一樣。因為其實狼呢樣嘢啦，喺全世界嚟講啦，係一個好古老嘅神話嚟㗎啦。裏邊已經狼呢樣嘢係深深引咗落我哋嘅裏邊嚟嘅。咁你話屬係喺 DNA 裏邊已經有，咁尤其是係外國啊，即係啲 Highlander 高地啊，外國人咧就比較多。而喺中國亞洲嚟講咧，好多人都印上咗一種叫狐狸嘅感覺啊。當血月或者月圓變化嘅時候，佢嘅情緒會影響到佢啦，影響到個思緒啦，產生幻覺啦，亦都會當自己一種動物啦，好血啦，好殺啦，甚至乎有啲冇呢種影響感覺嘅話咧，當佢喺月圓嘅時候咧，會突然間動殺機啦，一啲決斷嘅嘢啦，同埋會去到一種平時做出嚟會傷害人嘅行為。咁但係月圓嘅話咧，亦都係屬於太陰啊嘛，咁亦都係好多施法者適合用嘅一個場合嚟嘅。通常係行一啲陰法啦，或者一啲治病啊，或者一啲比較深啲嘅占卜啊咁樣，或者一啲祭禮啊，都係喺月圓之夜所用嘅。咁除咗墨西哥瑪雅嘅太陽神太陽金字塔裏邊咧，用人祭嘅話，佢係崇拜太陽。咁但係喺東南亞或者好多地方嘅話咧，甚至乎喺西班牙嘅話咧，佢對於月亮咧都係另外一種嘅信仰。甚至乎喺希臘同埋羅馬神話都有所講嘅月亮女神阿提密斯啊，代表豐盛啊，代表陰性嘅一面啊。咁但係喺其他嘅古老民族嚟講咧，月亮又是血月嘅話咧，係帶嚟好多嘅一啲災難。咁至於你話喂，咁靈病啊、靈力病咗咧，咁有關太陽風暴事，有關血月事嘅，其實兩樣都有關嘅。太陽風暴就講過啦，我哋係同我哋自己另外9個空間裏邊嘅人自己斷咗嘅。但係當血月嘅時候咧，其實影響到我哋自己本身行靈力嘅人嘅。咁當行靈力嘅時候咧，佢會將你另外一邊抽咗出嚟嘅。逢係修靈修法嘅人咧，佢都有正嘅一面，有陰暗一面，即係有天使，亦都有魔鬼。咁睇你點樣用。當血嘅時候咧，呢個陰性大啲嘅話咧，其實你就會產生一種某一刻你裏邊嘅嗰個惡魔出咗嚟，但係嗰下咧個力量亦都好大。如果你勞駕做呢啲力量嘅話咧，其實係好好用嘅。但係你勞駕唔到嘅話咧，好多時就會喺嗰一段 moment 裏邊咧，你做一啲惡魔嘅嘢出現咗噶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會產生一個危險嘅問題嘅。同埋好多人咧都會病咗啊！我上次喺台灣就啱啱個血月啦，我亦都係唔舒服嘅。同埋喺個 moment 咧，亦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畫面出嚟嘅。咁就即係可能你當巫師都好，當巫師睇法，佢哋有一種叫預感啦、見嘅畫面啦。咁如果你話你學法科喎，符咒啊嗰啲，咁呢一個就另外一方面嘅。但係如果你天生一個靈力者嘅話，你係會喺嗰個時間你係會自身感覺到一啲嘢，見到一啲嘢，同埋 feel 到一啲嘢嘅，就唔需要話靠一啲法科上嘅嘢啊，我要寫符啊、問嘢咁樣，你好自然就會見到呢樣嘢。甚至乎有啲水晶啦，你血月圓嘅時候啦，其實可以利用自己本身嘅力量啦，可以將佢咧吞咗一啲嘢出嚟嘅。咁但係呢個就會太危險啦咁樣，因為西方
其實唔可以講西方，因為其實係以前冇分開東西方嘅，咁只不過後來之後就將人分開各界，唔同嘅國家、唔同嘅人種、唔同嘅東方、西方、西方嘅巫術，東方嘅法科咁分得好清楚，分晒嘅啫。咁其實你話去到最原始、最古老嘅話，原本有嘅先天有嘅話係天生出嚟㗎嘛，天生出嚟嘅。或者呢個宇宙有嘅已經出現咗嘅一個有能量嘅意識體咁樣，佢就將佢嘢教出嚟，然之後經過人吸收咗之後，再由人傳落去，即係道成肉身啦，即係將呢個能量嘅意識體教咗出嚟之後，再將佢道成肉身變成人嘅形象，再將佢教落去。好啦，咁樣佢將佢道成肉身之後咧，傳咗出嚟啦，咁就係變成人啦。即係而家我哋開始慢慢收到，同埋啲導師教你嗰個方法，咁就慢慢將啲法傳翻出去嘅咁樣。咁喺月圓月缺嘅時候咧，唔係喺嗰個月圓嘅時候，月缺嘅時候咧，咁頭先提過啦，好多歐洲人咧都會好多餐廳收啊，或者好多地方啊、古老地方啊都收工唔做啊咁樣，因為佢驚佢自己控制唔住啊。咁嗱，俾多個 tips 大家，如果你咁啱去得歐洲玩嘅話，或者東歐啊，或者英國啊呢個愛丁堡啊嗰啲附近咧，咁你可以留意一下啦。咁有好多屋企門口咧種咗好多初菊喺度嘅話咧，其實嗰度咧本身可能咧屋企住喺裏邊嘅人咧都唔係普通人。因為佢可以作為一個結界、一個 protect 嘅，咁窗門啊、門口啊、花園啊，咁好多初菊嘅話咧，咁佢哋會喺某啲嘅日子，可能佢自己未必一定係月圓嘅。總之佢哋自己或者佢哋嗰族人喺某啲日子可能會身體產生變化，甚至乎佢哋嘅靈力外泄。咁如果有初菊喺度，或者有鹽，或者有磚碎喺度，或者甚至乎啲獨特嘅圖騰啊，喺愛丁堡嗰條村咧，咁女巫村啦嗰度啲獨特嘅圖騰嘅擺設啊，咁咧當為可以做成一個結界咁咧，就將佢封住，外邊嘅嘢唔入得去啦，佢出邊嘅即係不受控制嘅靈力，亦都出唔到去，亦都唔會傷害到人哋嘅。咁就例如好興嘅宇宙之花嘅一個銅牌啦，依家好多 pattern 都會有啦，或者喺摩洛哥睇過嘅一啲神聖圖案啦。咁佢哋喺以前都會用銅做咗嘅，咁咧就會藏咗喺個屋嘅4隻角或者8隻角，咁做成一個結界嘅。其實如果簡單啲，佢唔係一個太強嘅族群嘅話咧，即係靈力族群嘅話咧，只要係一啲鹽圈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初菊都可以。即係作為一個結界，喺月圓或者血月嘅時候，會作為一個界線嚇，普通麻瓜唔會受傷害，亦都行唔到入去嘅一個情況啦。就好似我上次喺愛丁堡就一出嚟見到有一個圈，好大嘅圈，鹽圈圍住嘅。咁嗰個圈裏邊其實箍住啲咩咧？我亦都唔會探求，亦都唔會睇。咁佢落得呢一個嘢喺嗰個城堡嘅出邊大街嗰度咧，一定係有個問題啦。唔係行為藝術啊，因為其他人係踩唔到落去嘅。因為我都喺度觀察咗好耐啦，咁樣。咁所以喺呢個太陽風暴啦，同埋月圓嘅時候咧，會影響啲人病咗。病咗個靈力嘅病就真係病啦，話好似我咁出晒汗啊，唔舒服啊。尤其是呢2年咧，好唔舒服。尤其是今年，我成日話快啲今年過。第一即係個命理裏邊啦，有啲問題啦。第二咧，25年咧應該係呢個為期每隔11年一次嘅呢個太陽嗰個活躍啊。太陽風暴啊，產生呢個地磁變化極光強度咧，應該差唔多喺度尾段㗎啦。咁26年咧就應該會停一停啊，咁應該會好翻啲㗎啦。係啦，咁樣咁呢啲又係唔係喎？26年係赤馬紅羊劫喎，咁啊呢個另外一個問題啦。但係如果你話講以現代科學化嚟講，會影響個情況咧就。應該差唔多完㗎啦，因為大家睇到啦，25年、24年、
2023年開始個極光係超勁啊！舊年開始，咁舊年開始嘅話，你嗰個多咗好多地震啦，坐飛機氣流強咗啦。因為我好明顯，平時我飛開嗰條線應該冇乜氣流嘅，跟住氣流強咗啦，因為令到個地球係會有所改變，尤其是係太陽嘅南北極嘅噴射出嚟嘅氣流係最勁，同啱啱地球嗰個南北極係相反嘅，咁就會喺中間打開咗個位，嗰個極光係最勁，即係受影響最勁，而會產生咗個地震嘅現象啊，火山爆發，即係可能你覺得有冇咁誇張啊？咁但係地球有地磁，亦都有地心，地心裏邊影響到其實似一個反應嘅感覺咯。人亦都係地球裏面生活，喺度靠磁場，亦都有呢種感覺嘅。咁所以其實呢2年都我自己身體都唔係咁好嘅，同埋加上本身嘅八字啊，其他嘢咧變咗我都又有手術做啊，好多問題嘅嘢。手術嗰個問題點解突然間會有咁嘅出現呢一個狀況嘅話咧？physical 上面有啦，physical 有，玄學有，呢一個我哋叫做地磁學亦都有嘅。物理上就因為太多不明朗嘅藥物所影響啦。呢一樣嘢大家明咩事啦？跟住有好多問題咯。咁應該過埋今年啦，嗰個太陽風暴冇咁勁咧，就開始慢慢啲嘢會順翻啲。無論人又好，或者成個地球嘅磁場係影響咗地球上面好多人嘅決定，影響咗好多人嘅命運，影響好多人嘅局勢，影響咗地球上面好多嘅嘢都會有所改變同埋安定落嚟嘅。係啊，咁樣咯。咁同埋月圓其實影響冇咁犀利嘅呢個周期性嘅嘢，反為呢個太陽風暴係最勁嘅啫。好啦，咁樣我哋講到呢度啦，因為其實再講落其實好深奧嘅。咁其實我知好多朋友有興趣聽，咁其實睇下有冇機會真係可以揾時一個網聚可以講下呢啲嘢。其實可以將靈體唔係冇講靈體，將靈界科學可以結合埋講嘅。即係我成日都唔希望人哋太迷信，咁但係有某啲嘢亦都係又不能解釋嚇。科學最後係去到神學啊，科學係最後去到神學呢一樣嘢，我一向都係呢個宗旨。而有啲嘢可以用科學解釋，盡量可以合理地亦都可以解釋俾大家聽嘅。咁同埋有啲人都話咁，咪你憑咩講呢樣嘢咧？你又冇理，總之我係不斷講就不斷有啲 message 入嚟嘅咁樣，咁你睇下你自己 get 唔 get 到啦，係啦呢樣嘢 OK 啦，咁樣咁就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下次我哋再見。咁喺完結之前啦，記得 CSO 啦、點讚咧、訂閱分享啦，同埋呢一個咁樣。咁如果你係想報名去埃及旅行嘅話啦，1月12號出發嗰個團啦，咁我擠咗喺靈性異空間嗰個 page 啦，北島翁嗰度啦，同埋我 Facebook 都有嘅。咁但係有啲朋友話睇唔到啊，因為 Facebook 咧要俾錢賣廣告啊嘛，佢內幕先彈一下出嚟嘅啫。咁你可以 DM 我啦，我俾個行程你睇都得。我哋1月12號出發嘅埃及11天啊，係咪11天？我唔記得咗啦。落埋呢個紅海嘅。咁樣啦，咁同埋咧教班嗰度啦，開班嗰度咧就應該開唔到啦，因為啱啱長假期嗰啲咁樣。咁嗰啲朋友問我幾時再開班啊咁樣，咁我睇下可唔可以盡量12月呢個情況咁樣啦，因為到時有啲新嘅進展、新嘅計劃就會話俾大家聽嘅。咁你話嚟緊咧就差唔多年尾啦，好多朋友都要還神啊、拜神啊咁樣。咁有好多朋友亦都問我，有啲唔識拜又唔知香港邊度拜好。佢話：喂，Mark Sing，你本身都學法科㗎啦，咁亦都有啲師兄啊，亦都係一啲係道兄嚟嘅。咁對於拜神方面啊，咩規矩啊、點樣啊、邊間廟好、邊間廟唔好啊？點樣拜咧？可唔可以教我？甚至乎有啲人話：喂，不如咁啊！你真係既然係咁啊，不如你帶我哋去拜神啦起碼我哋唔會亂咁拜錯咗，或者點啊，或者俾人揾笨啊嗰啲咁樣嘅。咁我諗係都係可以 OK 喎咁樣。
咁同埋因為我哋有個師姐啦，咁佢哋喺順德都有間好大嘅廟嘅，咁樣咁就前一排做盂蘭庫展啦，都有啲朋友就託我喺嗰邊做嘅。咁嗰間廟做正規㗎，佢因為係正正當當，本身係我哋自己圍內人嘅，因為我哋本身自己係好有錢，亦都係一個好虔誠嘅師兄師姐咁樣，佢亦都係做好多獨懺嘅法事啊，咁樣喺大埔有一間嘅，咁好耐歷史啊。但係佢哋而家順德開咗一間，就買地起咗間廟，就係 for 自己圍內嘅人嘅啫。咁但係佢話既然咧 mark 你即係你啲讀者，即係你啲 fans 啊咁樣，如果拜神嘅話，其實可以去嗰度做嘅。佢度有財神啦，有玉皇啦，有好多嘅。咁我都諗下都可以喎。咁所以遲啲可能留意一下啦。咁啊，我哋包部車由深圳上去食餐飯，教大家拜下神。拜文昌又好，或者每一個節令有啲嘢拜啊，或者點樣都好啦。咁你留意下我消息嚇咁樣，因為好多人都唔知點拜，去到又話咁拜，呢拜又係啱唔啱咧？你又冇開經讀懺喎。因為如果真正拜神嘅話，如果成班上去嘅話，就唔係話你好似入廟落裝支香咁樣拜完算啦。我哋上邊嘅道兄啊、師姐嗰啲咧，佢哋真係要拎啊，真係讀懺啊，燈嗰度講嘅咁樣嗰種先至正式係拜神嘅。你無論係拜文昌、求學業、求姻緣、求財，都係咁樣做法嘅。呢個就正正式式嘅啦。咁我知香港就好難做，就算香港有嘅話，亦都未必有人會咁做嚇，因為你咁樣做法真係一啲懺科嘅師兄師姐先可以做到嘅。咁呢個我遲啲會安排一下啦，呢一樣嘢嚇，咁大家留意下消息啦。好啦，咁都夠鐘啦。咁如果你想見我嘅話啦，呢個禮拜日、禮拜六我就會喺 Sandy 嗰度有個市集，咁我都會出現嘅。咁樣咁就係喺呢個鰂魚涌，唔係鰂魚涌呢一個邊度咧？鑽石山地鐵站出去嗰個叫做咩啊？新蒲崗咩 AIA？太子道唔知邊度，我要睇翻先。我揾翻先啊！呢一個真係可以大家見下面傾下偈都得嘅嗰個地方。我查翻，我揾翻先。係啦，係新蒲崗太子道東友邦金融中心13樓啊！新蒲崗太子道東友邦金融中心13樓嚇，咁樣就星期日同星期一嚇，咁12點後我都會喺度噶啦，可唔可以大家見下面？我都會帶埋副牌去嘅嚇，咁當日仲有好多其他嘅熟口熟面嘅人喺度噶啦，咁樣咁好啦，夠鐘啦，咁就下個禮拜睇下點樣啦啊，因為睇下我哋嘅攝影師得唔得閒啦嚇，咁樣啦，好啦，咁再見，拜拜。